因為佢個名堂咧係叫香煎土柚肉餅飯，所以有啲鹹鹹地嘅鹹鮮感覺。個飯嚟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誇張啊，好重手。除咗個肉餅飯咧，我哋仲叫咗一個大寶精選，大熱天時叫埋2杯凍檸茶。我哋仲叫咗一個小食3隻雞翼嚟到咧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生活 DNA， 我哋係 Echo 同 Dio， 幾個月冇拍片，大家有冇好掛住我哋啊？休息係為咗走更遠嘅路，我同 Dio 之前都有少少唔舒服啊，所以偷懶幾個月冇拍片。舊優復出，今次我同 Dio 去咗一間好出名嘅鋪頭。之前因為 Threads 一段潮文而爆紅嗰間大寶冰室，大家食過未啊？我哋上次咪講咧，因為太遠，所以由屯門去咗港島食嗰間肉餅山啊！冇諗過隔咗幾個月，唔使去外區啦。大寶冰室喺屯門開咗新鋪，好似係開咗幾日嘅啫。難得有半天假，我就同 Dio 去試下。佢喺屯門嘅選址咧，唔係嗰啲大商場啊，唔係市中心，係屋村一個舊嘅屋村喺愛定商場。之前我哋都係喺度揾過食，拍個片俾大家睇。大寶冰室喺正南記粉麵隔離，睇佢招牌先知，原來佢係番茄湯專門店。中午時間呢，唔使點排隊啊，入面有好多卡位，自己招呼自己，我就同 Dio 揀咗一個4人嘅卡座。鋪頭入邊嘅裝修好簡約嘅，鋪頭名呢仲有紅紙喎，即係未正式開張。一般好傳統嗰啲大餐牌都係嘟 QR code 落單嘅。雖然我哋為咗食個肉餅而嚟，但係都有睇下佢其他餐嘅價錢。Dio 對佢價錢嘅評價呢，就係貴過兩餸飯。如果以屋村商場冇乜裝修嘅茶餐廳嚟講，佢嘅價錢係唔算特別親民嘅，不過就勝在選擇好多。有碟頭飯、常餐、湯粉，好多選擇。好快我哋點嘅肉餅已經到咗，網上嘅評價呢話佢係大大份，好抵食嘅。見佢有2塊肉餅，一塊薄啲大啲，一塊呢就厚啲細啲。切開佢呢都有土柚㗎，因為佢嘅名堂咧係叫香煎土柚肉餅飯，係一個最經典嘅豉油汁飯。我哋所有嘢都揀標準嘅，冇特別小飯或者小汁。食一個咁港式嘅飯呢，我哋都用返港式嘅刀叉，直接用隻羹代替刀，呢個係最地最香港嘅食法咧。我哋嘅評價係肉餅好食嘅，佢香煎呢都做到外脆嘅效果，調味係做得幾好㗎，有土柚，所以有啲鹹鹹地嘅鹹鮮感覺。Dio呢嫌佢嗰個土柚唔夠大粒，但可能我牙力唔夠啊，覺得咁細細粒仲好食喎。個飯嚟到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好誇張啊，好重手。本身驚佢會好鹹。不過好彩佢嘅豉油汁呢調得甜甜地，唔鹹嘅，所以好容易呢就 KO 晒成個飯。不過50幾蚊一個碟頭飯，我又唔會專登上網寫段潮文讚佢大件夾抵食咯。肉餅嚟講唔係我哋食過最好食嘅。以茶餐廳嘅質素屬於中上。除咗個肉餅飯呢，我哋仲叫咗一個大寶精選，揀咗5香肉丁炒蛋配白飯，因為5香肉丁係 Dio 嘅 favourite 咧。頭先個肉餅上得好快，呢個5香肉丁炒蛋呢就等耐咗少少。
賣相係吸引嘅。五香肉丁嘅味道就唔夠我哋平時食開個好食。懶健康嘅 Dio 呢，佢喺屋企都會食罐頭嘅五香肉丁，最惹味係個汁啊嘛。呢個五香肉丁個肉係細粒啲嘅，個汁可能用咗嚟炒蛋，又唔係好夠惹味喎。值得讚嘅係個蛋夠滑。配埋個白飯，我哋兩個好快就填滿咗個肚。大熱天時叫埋2杯凍檸茶，因為聽講凍檸茶都係佢哋嘅名物啦。咁個茶味係夠濃嘅，甜度就可以自己揀，多甜少甜，多冰少冰。我同 Dio 嘅食量梗係唔係叫2個飯就收手啦。我哋仲叫咗一個小食3隻雞翼嚟到呢，乾爭爭細細隻，食落係有啲後悔㗎，因為佢醃得唔夠入味啊。2個人食咗2個碟頭飯，2杯凍飲，再加3隻雞翼，埋單139蚊。以啲老區嚟講，2個人食一個 lunch 呢個價錢一啲都唔係平嘅，所以我見到呢好多都係比較後生一代去食。我哋埋單嘅時候就開始有少少人龍，都係好多人嗌外賣。總括今日嘅食評呢，係喺自己嘅地方有一間咁出名嘅鋪頭，點都要試下嘅。試咗一次有得講下嘛，但係下次會唔會再食呢？如果唔使排隊都會再食嘅，不過就唔會專登嚟咯。住屯門嘅朋友有冇嚟過呢個愛定商場啊？外區嘅朋友又會唔會因為睇咗呢條片專登入嚟屯門試下呢個因為 Flash 潮文而爆紅嘅大步冰室？呢個愛定商場呢，勝在泊車優惠幾抵喎，消費100蚊有1個鐘頭，最多3個鐘。依家消費呢，仲有啲抽獎券啊，有2包薯片送。今日我哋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都中意食肉餅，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你食過最好味嘅肉餅係邊一間啊？雖然我哋偷懶咗幾個月，但係中間我哋都分享咗好多睇我哋最愛嘅舞台劇片段。大家想知道我哋除咗中意食肉餅之外，仲有咩其他愛好會同你一樣？可以睇埋我哋其他片喎。睇其他片之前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。好快又有其他新片㗎喇，拜拜。